大家好啊！又係怪獸屋動物模型開箱嘅時間啦。咁今次為大家開箱嘅呢，就係嚟緊7月份會上映嘅《侏羅紀世界重生》呢套電影嘅玩具恐龍嘅玩具模型。咁咧，佢最新嘅一系列嘅電影恐龍模型咧，就係呢個 Mattel 出品嘅。咁唔可以要求太高啦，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兒童向嘅一個模型玩具。咁但係作為嗰個侏羅紀嘅粉絲咧，我都係會買嘅，但係我就唔會每一隻都買嘅。咁今次我買咗咧，就係佢嘅暴龍嘅模型。咁今次同大家開箱就係呢一隻暴龍啦。咁佢呢個系列咧，第一彈見佢出咗咧，都有幾多款式嘅。咁有蒼龍啦，有佢新嗰隻怪混種嗰隻暴龍啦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，我覺得好肉酸。佢哋又超異形，又啲怪物咁樣，又有兩對手咁樣嘅，我唔係好中意呢啲風格。咁另外佢隻蒼龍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但係蒼龍就見到都幾大隻，同埋而家個價錢係比較貴咯。我諗住等佢咧，套戲落咗畫之後咧，通常我都會減價，減得幾犀利。到時再睇下有冇機會買翻啦。另外有隻風神翼龍都幾靚嘅，但係個價錢都係偏高咯。我覺得就都係會等佢減價先會買嘅，因為記憶中翼龍呢啲。翼龍呢啲，因為 size 又唔係話好大咁樣咧，我覺得就唔值嗰個價錢嘅，因為翼龍個價錢咧仲貴過我呢隻暴龍。咁而家同大家開箱，咁而家等我拆開個包裝先。拆咗個膠袋之後咧，就大致上係咁嘅。咁佢條尾有條尾要裝翻落去嘅，所以佢個盒咧個大細就唔係實際嗰個長度嚟嘅。咁而家我將佢拆開先。佢隻腳黐實咗個盒咯喎，因為我唔想拆爛個盒，但係睇嚟冇辦法啦，個盒一定要拆開先可以攞到
隻恐龍出嚟。因為隻腳咧係咁樣黐死咗個盒後度，你一定要拆開佢咧，先可以將佢同個盒分開。咁好啦，將佢分開咗啦。咁個盒攞埋一邊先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呢隻暴龍咧，未裝個尾之前咧就係咁樣嘅。咁我覺得點解我會買咧？其實之前嗰啲侏羅紀世界、侏羅紀公園嗰啲暴龍我都買一兩隻我就算，因為不停出。但係咧，今次佢呢隻暴龍咧，我覺得佢個造型有少少改變，咁我幾中意而家新嗰個暴龍嗰個造型。咁就將佢個尾咧，佢個尾喺度，將佢組合咗上去，裝咗上去先。咁樣嘅。一啪一聲就裝到㗎喇，咁啊俾大家睇佢嘅全相啦。大家睇到條尾係咁嘅，即係可以360度轉。咁佢個身體係咁啦，大概咧都有40 cm 嘅大概。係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嗰個全相，條尾啦，可以360度轉啦，隻腳就前後咁樣擺啦，腳掌就係只可以水平咁360度轉嘅啫，另外一隻腳都係。咁個手啦，可以360度轉，同埋咁樣前後擺嘅，兩隻手都係啦。個頸咧可以360度轉，咁個口關節咧就靠背脊呢粒掣，咁撳嘅時候咧就會開合啦。但係咧呢隻咧暴龍咧原來冇聲嘅，同埋冇任何電子效果，即係純粹就係咁嘅啫。咁我明白佢點解佢個價錢會平過嗰隻激龍啦，因為激龍咧，佢喐個尾咧，佢個頭會跟住可以左右擺嘅，同埋可以即係360度可以喐條尾，可以控制個頭嘅。但係暴龍呢個咧係冇嘅，唔知係咪另一款嘅暴龍先有啦。咁啊，純粹係手動咁樣玩嘅啫，所以佢價錢係會平過嗰隻激龍，因為激龍好似都要成400-500蚊，呢隻暴龍只係賣300幾，咁但係都冇所謂啦，都其實買翻嚟都係當一個收藏擺設，都唔會真係玩。但係如果佢個尾可以好似激龍咁喐到一頭咧，咁啊個連動性又多啲咯。俾大家再睇下佢個身體咧，比喺舊版嗰個侏羅紀世界暴龍，我覺得佢係短啲嘅個身，同埋會結實啲咯。舊嗰個暴龍係修長啲嘅，佢即係橫啲嘅，大隻啲嘅望落去。咁呢個就係侏羅紀世界重新嘅電影版嘅暴龍模型啦。咁都企得好穩嘅，可以。
角度咁樣都可以企到好穩嘅。咁其他款式我都會考慮，睇佢價錢。如果會有特價，我都會買嘅。由激龍係我幾有興趣，因為佢個造型唔係話特別好，但係佢嗰個可換性都幾高。咁嚟緊7月啊，大家都睇下會唔會去支持呢套電影啦。我就會去，一定會去睇㗎啦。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麻煩大家 subscribe、俾 like 同埋 comment。